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多伦多的 May。最近呢我就拍了有些视频啦，有关于香港政府拿钱的计划啦，有四条片啦，咁好开心啊，得到大家的支持，都创了我自己收视的新高。咁观众多了自然就意见多的啦，咁我都要有关于器材嗰方面啊，或者系其他方面啊，都要有啲改善啦，配合大家啦，从善如流啦。咁有咩方法呢去改善呢？有噶，买嘢。大家睇下我买咗啲乜嘢。呢度咧就係我平時做嘢嘅地方啦，咁我啲電腦啊、台啊、器材啊、貓啊咁啦，咁樣大家係咪睇到發覺我突然間好黑咧？基本上有多即係如果係用到有一啲嘅電腦嘅效果啊，或者我喺呢度拍嘅來嘅效果咧，我之前係完全用唔到噶。咁或者係有時都會播翻一啲一兩個鏡頭啊，咁樣俾大家睇到咯。咁都係個效果好唔好嘅。咁為咗改善呢個問題啦，咁我就工欲善其事啦嚇，必先利其器。咁就大家睇下我啲利器先。開箱之前咧，就做啲清潔措施先。噴酒精，唔好噴到只貓，只貓都行遠啲。好啦，噴完酒精啦，跟住開咗佢先啦。好。哎呀，是什麼來的？大家哇，好嚴密，好嚴密啊，幾密開不到個，嘿嘿，開不到。是啊，哦，好嚴密的那些保護措施，哎，可以。哇，靚唔靚咧？呢個哇，好重啊！哎呀，開埋呢個嚟睇下先。嘛，哎呀，掉轉咗。咁嘅，爸爸你都想睇下乜嘢咧？好，說明書啦。原來係燈嚟嘅喎。除咗呢兩個燈之外咧，咁另外咧擠燈都要有地方噶。看看好輕巧的腳架，都 OK 啦。呢家咧就 set 好曬啲燈啊、腳架啊咁樣啦。大家睇下個效果係咪同頭先係有啲唔同咧？呢家就光啲啊嘛，咁樣有啲拍電影嘅感覺，都
有啲幾專業下嘅感覺嘅啲器材。咁我哋跟住再睇落去，我仲有啲乜嘢利器先？我上次咧就拍嗰四條片啦，香港政府點樣攞10,000啦？咁有部分咧就喺電腦嗰度配合啲聲嘅，咁結果咧啲網友就反映啦，就話好難聽，就冇呢個無線麥咁樣啲聲咁好，咁又係從善如流啦。跟住開呢、這個，跟住開嚟睇下先。哇，好型啊！跟住呢一個係，哦，應該係可以有防爆嘴啊！即係嗰啲聲線最嬲尾咧，比較叉聲嘅時候咧，就變咗呢、這個。嗱，呢個就係正式嘅麥啦。咁腳架啦，笠住麥嘅呢個可以笠住個麥嘅啦。呢、這個呢、這個都係即係小腳架嚟嘅喎。哇，好細個。呢、這個鉗啦，一睇就知啦。哦。哇，係好有加埋個麥咧，睇下咩效果先。裝完俾大家睇下，卒之裝好啦，裝到太陽都冇埋。大家睇下，夾上去咧就唔難啦，係要就住個位，唔可以阻到啲電腦啦嗰啲。嗱，呢個咁樣嘅擋口水啊，唔止個聲好啲。咁呢度就播落去電腦啦，咁好似上次咁樣啦，咁希望再試俾大家睇下入電腦嗰把聲就好唔好聽啦。咁跟住咧就會再拍一個就係夜晚嗰呢啲燈光咧到底係點樣嘅，咁就跟住等夜晚啦。我哋呢個就係個麥嘅說明書啦。大家可以睇下啦，點樣裝啊咁樣啦，其實都係夾落去張台嗰度嘅咋。咁條電線都幾長下，哇！再試下聲先。咁校好咗個麥啦，咁樣就試下聲啦。咁我喺呢度咧就好多謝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啊，同埋好多時候都俾好多評論我，咁我都會好用心咁樣睇嘅。咁同埋都要多謝大家成日俾個大大嘅 like 啦，仲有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就可以留意下，就再點一點個小叮噹，咁樣係非常感激大家的支持。那我們大家在這裡等一下夜色來臨了，看看個燈光的效果是怎樣的。現在就夜幕低垂，華燈初上，你看看黑曬了。現在是多人多，夜晚就9:30那麼上下了。這樣這幾個鐘裡面呢，其實我都沒有停過的，一直就做緊呢啲嘅剪片啊、選片啊，其實有人都問過我哋噶啦，即係做 YouTube 咧呢啲短片啦、啊，10分、8分鐘啦、啊、咁樣，要係咪真係大家睇咁快？其實我哋咧，大家就睇得快，其實咧我哋就做好耐嘅。咁大概如果普通嚟講咧，1分鐘大概做2個鐘。到啦，前期喎，即係選題目啊，去拍攝啊，剪片啊，仲未計 NG 咧，跟住就仲要答其他嘅網友嘅留言啦、啊、嘅評論啦、啊，雖然好多，但係咧多都未算多，我好中意，好開心，因為代表大家對我嘅支持。
咁樣希望嚟緊嘅日子，我有咗呢啲咁嘅利器之後呢，大家俾大家出嚟嘅短片呢會更加好啦，同埋更加完善啦。咁如果呢有啲朋友話對我嗰啲今日呢啲咁嘅器材啊，或者係工具啊，有啲興趣嘅話呢，其實可以去我用電話嘅話啦吓，喺 YouTube 嗰度啦。只要點一點嘅題目啦，咁就會開咗嘅，拉開咗嘅。咁下邊呢，我就會將呢啲嘅連結呢，就擠咗喺入邊，咁大家再去睇下咯。咁就可以知道呢啲譬如有幾多燈膽啊，有幾多火啊，有幾重啊，或者係適合啲咩嘅用途啊，啲咪可唔可以唱卡拉 OK 啊，唱粵曲啊？都可以噶，大家可以不妨去睇下啦。至於價錢呢，我就知道呢，佢哋就唔同嘅時候呢，都有唔同嘅價錢噶。咁如果係清貨嘅時候呢，就可能會賣得平啲啦，或者係黑五啊，或者係聖誕節啊咁樣啦。咁所以價錢係幾多，我都話唔實，大家自己上網去睇睇啦。好啦，今日係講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